首先發生日籌委同我哋搞呢個生日會啦。咁其實每年呢個時間都係一個好好機會去諗翻過去嘅一年自己做過啲咩啦，同埋去思考翻呢段經文所講嘅意義嘅。咁其實過去一年都發生咗好多轉變同埋衝擊啦，但係我自己諗翻自己有冇去運用到呢啲真理去面對我嘅挑戰呢？而且我喺思考呢段經文嘅時候咧，發現其實裏邊包含好多嘅意思啦，即係我哋唔好懼怕啦。咁主耶穌咧都同我哋即係去面對呢啲挑戰啦。咁其實所講嘅係咩咧？即係我諗翻，其實係一種道德嘅勇氣咯。即係我哋喺行真理嘅時候，即係主耶穌就會同我哋一齊去面對呢啲困難啦。但係如果我哋離開咗呢啲嘅真理嘅規範嘅時候，我哋即係邊個同我哋back up 我哋咧？即係邊個去俾力量我哋咧？咁其實我諗翻，其實都係即係只要我哋運用呢啲真理嘅時候，主耶穌一定會同我哋一齊去面對呢啲挑戰啦。咁我諗翻呢段經文嘅時候，神就提醒我啦。咁我點樣可以去即係唔好懼怕咧？咁神就提醒我就係唔好將個焦點擺喺自己身上啦。咁就要站喺永恆嘅角度裏邊去睇翻我而家做緊嘅事。咁我就會即係好似神就將我擺喺一個高處，然之後我就可以去面對我嚟緊嘅挑戰啦。咁我相信我展望我未來嘅一年咧，可以更加去依靠神，將焦點擺喺神身上，去跨越我未來一切嘅挑戰。